咁啱對新特蘭球迷隊，但係當時嘅新特蘭球迷隊咧，差唔多全部都鬼佬咁滯嘅。咁嗰時我哋，what？都係啊，我哋都打定輸。咁當然佢哋有請槍嘅，對於係咪請槍呢一樣嘢，我有機會問下你。可以啊，絕對係啊，你話我話啦嚇。喺香港有幾個阿仙奴官方認可球迷會嗰啲利物浦球迷會㗎？因為我問有個球迷會嘅會長，嗰個係香港暴力般球迷會會長，咁佢就話佢識得你哋個會長，咁然後咧我問咗佢一個好大膽問題，問佢識唔識得你，佢話佢唔識喎。同佢踢過波嘅，不過當然我哋球迷會個會長係比較出名啲嘅，因為佢就即係好 die hard 啦，咁啊佢成日都飛過紐卡素嗰邊啊，咁同埋都做好多親善嘅嘢，所以 that's why 佢係個名聲係比較響啲。我就比較low key 啲嘅，即係我係匿埋喺後面去做一啲例如 operation 啊，例如係出 post 嘅嘢咯。其實之前本身有個球迷會嘅紐卡素一路以嚟，咁但係後尾因為某啲事啦，跟住之後咁啊阿 Tammy 就決定自己，因為 Tammy 係前嘅球迷會嘅一個其中幹事，咁後尾佢自己就即係同當時嘅球迷會嘅會長就話啊，不如即係大家同意之下啦，不如我自己搞啦咁樣。咁我就喺裏面成日識咗 Tammy 好多年啦已經，咁啊踢波咁同埋又成日都出嚟睇波啊咁樣。咁後尾佢覺得可能即係我比較我都中意紐卡素好多年啦，我係由舒利亞去再紐卡素開始中意嘅，咁啊到而家都廿幾年㗎啦，都已經差唔多30年㗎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即係傾紐卡素方面又大家都好有心得喎咁樣，咁決定一齊去即係出嚟搞呢個球迷會咁樣咯。嗰個即係好似嗰啲學校啊，或者嗰啲公司咁，即係大家嗰個理念唔同或者嗰個方向唔同啫，係嘛？咁都好多方面嘅，咁當然我都想留翻個 credit 俾前個球迷會啦，咁唔想講太多啲唔好嘅説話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而家即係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就係好為到呢個香港球迷會去爭取到一啲唔同嘅 benefit 俾到香港球迷咯。但係其實好老實講，我哋咁耐以嚟都冇話會收會費啊，冇話要收啲咩嘅 charge 性嘅。幾乎啊，可以咁講就係話，我哋其實有陣時要蝕住出嚟俾啲球迷添，但係就覺得啊，其實成班球迷開心為紐卡素嘅話，就已經好值得咯。唔係呢個蝕住咧，我諗相信都係喺香港搞英超球迷會嘅同樣情況嚟嘅，即係除咗某嗰幾隊啦，咁同埋係你哋唔係官方噶嘛？官方㗎啦，喺官方其實我哋今年嘅官方㗎啦，係其實我都想講多少少就係我哋其實由2020年6月開始即係溫呢個球迷會啦。咁其實一開始有即係我哋溫呢個球迷會嘅同事咧，都已經好想係即係搞官方㗎啦。咁但係一路以嚟咧，紐卡素嗰邊咧就冇 officially 俾任何一個國家嘅球迷會係有官方呢個認證嘅。咁啊，跟住之後一路以嚟，我哋都即係可能好努力咁樣去同紐卡素嗰邊去接洽啦。咁但係當然當時之前我哋未 take over 之前咧，艾殊利就直頭唔玩呢樣嘢嘅。咁啊，到去到阿 Amanda 啦，2021年10月嘅時候去入主咗啦，同埋沙地財團入主咗之後啦，咁跟住之後佢哋都開始留意到，其實都要 gather 一班即係全球嘅球迷啦，因為始終即係作為一個球會，你其實球迷係最重要噶嘛。咁所以後尾就去到即係後尾佢哋自己都整個團隊出嚟，就關於係 for 全球球迷嘅，即係有個聯絡人咁樣啦，喺官方嗰邊。咁跟住之後過到去今年嘅6月，咁佢哋真係開始認真去搞呢個事情啦。咁後尾我哋都取得呢個官方認證咁樣咯。哦，哇！但係今年6月先開始㗎咋，好好噶啦，已經等咗10幾20年噶啦，呢個認證真等係10幾20年啦，大佬。真係啊！因為嗰邊都講過話，就算係英國倫敦嗰邊啊嘅紐卡素球迷咧，都係攞唔到認證噶。OK，咁難唔難攞咧？係啊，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啦，當然都有啲即係球迷嘅 fans base 喺呢個 group 度先啦。咁啊，另外做咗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因素啊，或者係唔同嘅一啲嘅方案啊，先可以做得到咁樣咯。即係可能譬如假設你要搞到一定嘅活動，咁或者可能有一定嘅可能球迷嘅球迷數，或者可能一定嘅球迷係 join 咗佢哋嘅 Map Plus 先可以做得到呢個嘅認證球迷會咁樣咯。
上一集定唔知前一集咧，我就問車路士球迷會，咁佢哋就話要湊夠數去維持嗰個球迷會嘅要求啦咁樣。咁跟住我又問熱刺球迷會嗰邊，咁佢哋咧就選擇咗另外一條路線，就話唔想入嗰個官方認證，因為有好多條件限制啦咁樣。你哋點解咁想入官方認證咧？即係其實好 flash 啫成件事，同埋你變相嚟講，即係點樣取得個平衡，最後有呢個決定係想入官方球迷會咧？首先一定就係從來未有過官方球迷會啦，所以點解一直都好想追求做一個官方啦。咁其實我都聽聞過，例如好似利物浦啊、熱刺或者係幾隊嘅英超球隊，佢哋有幾個嘅官方嘅認證嘅球迷會嘅。咁我覺得其實都有啲搞笑，咁其實你 suppose 一個香港即得一個認證嘅啫嘛，但係你一個香港可以有3個認證喎。咁你譬如可能英國咪有成10幾個認證係咪先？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好似好唔 exclusive 啊呢樣嘢。咁我覺得香港呢邊既然佢就淨係俾到一個 exclusive 嘅認證嘅話，咁我覺得我哋都好想即係做到呢個認證啦。咁同埋有認證之後，即係我唔可以話我哋係好即係講嘢大聲啲，我哋都係好 down to earth 做翻自己，做翻本身嘅初心。想即係為樓為好嘅啫。咁我覺得有認證嘅話，的而且確係講嘢都係比較官方啲嘅，唔係話可以即係當然我哋係講嘢好持平，唔會話即係會點樣好激進啦，唔會嘅。咁但係即係作為官方嘅話，我覺得我哋起碼都好 power of 呢，即係自己可以做到呢個組織嘅官方認證咯，可以咁講。但係你啱啱想講嘅話點樣去平衡翻件事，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啊，成日都需要我哋去點講咧？投放資源啊，或者可能係需要我哋去有一定嘅活動先可以繼續履行到我哋官方認證嘅球迷會嘅一啲嘅要求啦，咁樣講。咁其實都唔係好難，比如可能假設一個月可能搞一次睇波啊，或者係我哋平時會做一啲嘅代購啊咁樣，咁呢啲都可以去完成到佢哋所講嘅任務咁樣咯。咁同埋當然仲有好多，例如係一啲 foundation 嘅嘢啊，咁我哋都有參與嘅，其實。又或者係喺香港，我哋都試過做一啲義工嘅團隊工作啊，咁樣即係睇下點樣可以去即係幫到香港嘅。係啊，我哋之前試過去幫過一間寵物嘅公司去，例如係派一啲嘅口罩俾啲老人家，或者口罩俾啲街坊啊，咁都試過嘅。係啊，即係種種嘅活動咯。哇！我有兩樣嘢聽起上嚟係好新鮮，同埋我第一次聽。嗱，首先第一樣咧就係你頭先講阿仙奴同埋利物浦。嗱，我係阿仙奴球迷，但我冇入過嗰個球迷會啦。喺香港有幾個阿仙奴官方認可球迷會，嗰啲利物浦球迷會㗎？利物浦係，熱刺都係，阿仙奴我冇講，好似我就講熱刺同埋利物浦啫。因但係為我哋呢件事都搞笑喎！你係啊，因為我哋哋幾個係啊，因為我哋之前即係我哋本身都有隊足球隊嘅，咁啊都會有 join 一啲即係關於可能係即係聯賽咁樣啦，一啲網上面搞嘅聯賽啦。咁當中我哋都對過幾次係唔同嘅所講嘅利物浦嘅官方球迷會咁樣咯，最少都3個。咁佢當然3個嘅球迷會個名都唔同嘅。所以呢件事好奇怪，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既然係官方咁，就梗係得一個啦。咁我覺得紐卡素之前都冇試過官方過嘅，咁我覺得即係攞到呢個認證都係一個 achievement 嚟嘅，係啊。即係譬如你講利物浦，咁你知道啱啱過去，我唔記得好似7月定唔知8月有嗰啲咩勝利巴士巡遊噶嘛？咁究竟邊個球迷會？你話利物浦咁樣？呢個我就冇深究，我冇深究喎。原來你唔講，即係咦咁究竟邊個組織搞咧？如果佢搞咗，咁另外嗰2個係點樣拆咧呢條數？係㗎，另外仲有一個球迷會，我所知道佢每一年都會收會費嘅。咁跟住之後佢個禮物通常都係例如利是封啊，因為都係介乎差唔多2月嘅時候去做即係去收會費嘅一個動作嘅。咁啊，以我所知，我有朋友係 join 咗就係收利是封咯。咁但係佢呢個球迷會應該最老資格嗰個嘅，即係個名係真係叫利物浦官方球迷會嘅。咁但係另外可能仲有啲咩 Liverpool 13定唔知咩，我好似記得類似啲咁嘅名啦嚇。咁就係啦，各有各嘅唔同嘅會員嘅啲嘅一啲嘅點講咧，一啲唔同嘅要求咯，可以咁講啦。OK，我又研究下你可以深究下。另外，好。另外一個覺得比較新鮮嘅係頭先你講話球迷會嘅一個其中活動係去派口罩喎。
我以係啊，為球迷不過會淨當然之前嘅係去踢事啦。波啊，一齊睇波就算數喎，原來仲有啲社會責任嘅嘢做喎。都係㗎，咁始終即係好似紐卡素本身佢官方嗰邊啦，咁佢都有做好多 foundation 㗎嘛。其實呢啲球員都有做呢啲嘅社會責任啊，即係例如去醫院度探啲小朋友啊，都有做好多唔同。我相信唔係就係紐卡素，其他球會都會。咁但係我都想即係做到就係可以即係雖然我哋話係紐卡素球迷會啫，但係其實好多嘅球迷都有一顆善心嘅。咁啊，佢哋可能即係叫做借咗呢一個球迷會嘅名義去做呢次嘅活動咁樣，即係覺得特別有意義啲咁樣啦。咁當然我哋嗰一次去搞個活動，我哋都有着曬紐卡素波衫啊咁樣，都幾有意義嘅真係。OK，好啊，咁呢件事都係我覺得真係好有意義，即係球迷會唔係齋同足球有關係，而係都可以聚到一個或者營造一個更加美好嘅社區出嚟，或者更加好嘅活動出嚟去俾公眾知啦，咁樣係啦。咁翻返嚟講下你同紐卡素嗰個關係啦，嗱，就係你啦咁樣。咁你話係因為舒利亞嘅關係，你就投入咗呢個紐卡素嘅圈子入邊啦。係。但係你舒利亞都唔喺度啦，唔係即係唔喺紐卡素啦已經。咁點解仲繼續喺紐卡素咧？冇噶啦，即係咁，其實你跟咗咁多年嘅話，其實已經流住黑白嘅血噶啦。咁所以即係而家我都冇話有一個好特定嘅一個球員我特別中意嘅。咁如果係話嘅就可能東拿利啦。咁但係當然即係東拿利走咗邊個咧？咁可能都會有其他可能班奴啊，或者係其他。咁其實已經係一個整體，或者可能係一個會徽，而令到我好中意去繼續中意呢隊球隊咯。咁當然好彩你中意地東拿，唔係你中意東拿，你東拿利係一個好有爭議性嘅人物嚟，因為佢賭波喎。咁我本身我又唔賭波嘅，但係只不過係即係覺得佢喺球場上面嗰種能力啊，係好令人去即係睇佢踢波係好開心嘅，因為好熱血嘅同埋。東拿利同舒利亞嘅共同點係熱血啊？唔係，咁當然唔同啦。咁你當然隨住年齡啊，又或者隨住好多唔同嘅因素，你會中意嘅唔同嘅球員啦。咁就係好似嗱，最近馬力洲佢踢得好好，其實我都對佢好欣賞嘅，真係。因為2、4千萬磅買一個咁嘅中堅翻嚟，又後生，又可以即用，其實真係好難得㗎啦。咁即係所以可以咁講就話，即係我當時係中意舒利亞，因為我當時即係叫後生嘅時候啦。咁我踢波係踢前鋒嘅，咁所以 that's why 我中意舒利亞。咁但係其實到我而家開始人到中年啦，咁啊開始唔係好夠氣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開始就鬥後到踢到防中噶啦。咁防中因為東拿利係踢防中呢個位置，咁我覺得其實佢喺呢個位置度真係好犀利。即係點講咧？即係瞻前顧後啦，咁同埋即係跑唔斷嘅氣力啦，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好欣賞即係東拿利呢位球員咯。但係咁當年因為佢因為啲私人生活問題就停賽咗1年啦咁樣。咁你投懷去邊個度啊？都係東拿利啊？佢當然經常唔同嘅，即係例如可能有一期之前阿柏度執教嘅時候，阿卡巴耶啦，卡巴耶嗰陣時都好追啦，即係人帶領住成隊波就可以睇到歐霸杯啦。咁另外之後可能森密斯文啊，又或者係即係每一個時期都可能有唔同嘅球員嘅。咁但係我又唔係話特別好非常中意嗰位球員，只不過係我中意可能紐卡素成個 formation 啊，或者係成隊波嗰種嘅心態啊，各方面即係都係嗰句有黑白呢個會徽，我就 that's why 中意到而家啦。咁你點睇禾特馬達咧？即係呢個德國中鋒。咁呢個更加就都長遠嘅一個嘅答案啦。因為即係點解唔係不過長遠係一個好特別嘅答案，因為我哋都因為冇咗某位球員先至可以簽到呢個禾特馬特啦。咁當初都其實呢個夏天，我相信紐卡素球迷都經歷一個好點講咧，好 frustrating 嘅一個嘅轉會窗啦。一開始一路以嚟即係傳嘅一啲嘅球員都全部俾人搶晒，搶到去最尾啦。咁無啦啦突然之間就話同禾特馬特好接近啦咁樣。咁其實嗰陣時就相信好多球迷都未真正可能睇佢踢過波嘅，因為始終我哋紐卡素都好少簽德國球員。咁但係後尾都有啲球迷睇開德國波都話其實呢個唔錯㗎喎，即係上一年踢斯特加係已經踢到識飛㗎啦。咁同埋新進嘅國腳咁樣。咁其實到真係佢去加盟咗紐卡素之後，見佢踢頭一場波，哇已經〜第一場波已經取得入球嘅時候，同埋見佢攞波嗰種處變不驚啊，好淡定啊，同埋佢都好有球味嘅。其實，所以其實慢慢地好快就已經好多紐卡素球迷都好中意佢噶啦。
因為都好彩你買比較就係、咗禾特馬達就，你唔係買到斯素高翻嚟。好彩啊，係啊，好多曼聯球迷嗰陣時仲笑我哋紐卡素，哇！即係你睇下斯素高都俾我搶咗咁樣，咁但係後尾個個都話好彩就俾你搶咗啫，如果唔係真係，因為但係我覺得斯素高喺度嘅話，話唔定都可能成功，因為有梅飛啊嘛，我哋梅球王其實就係連某個球員喺利物浦睇得唔好，但係當時紐卡素都入到好多波啦，係咪先？所以我哋自己紐卡素都覺得其實可能做王者就係梅飛。嗯，係啦，所以可能如果就算係士數高，可能我哋都會有阿梅飛去俾個 assist 佢啊，所以都話唔定係 OK 嘅。但係 anyway，而家我哋就專注喺而家我哋買咗禾特馬迪，咁佢而家喺紐卡素做到嘅嘢，其實我哋都好 appreciate，即係真係完全冇諗過係可以融入得咁快咯。係啊，我覺得最緊要嗰一點就係你融入得夠快，即係如果你比起成個英超入邊買嗰幾個前鋒，斯素高、伊迪亞基、卻奧斯係咪啊？係阿仙奴嗰個啦，腳路先啦，係啦係啦。係啦，禾特馬達呢四個前鋒入邊，呢個真係寶嚟嘅喎。係啊，冇錯，同埋佢好後生啦，咁再加上咁高，咁啊，同埋佢腳下功夫真係好好。佢其實喺我哋之前上一季啦，咁除咗伊薩之外，其實另外仲有威爾遜噶嘛。其實威爾遜就正正佢，我哋都靠佢係咗一個後備嘅殺手啦。但係每當佢喺後備出嚟嘅時候，佢都發揮唔到佢所有嘅即係所應有嘅一啲嘅技術啦。咁其實我哋好主要就係靠前面嗰個控到波，再等中場或者可能左右兩邊去快上落嚟幫手。咁但係每一次可能當 Wilson 出場嘅時候，佢都控唔到波之餘，咁你都俾唔到兩邊，咁變相上年就即係當阿斯薩傷嘅時候，就真係好難去，或者可能佢後備出嚟嘅時候咧，就好難去即係點講咧？即係總之係板凳深度唔夠，咁令到我哋可能原本贏緊或者輸緊都好啦，咁啊，但係喺我哋後備唔夠之後，而有 Wilson 就幫唔到手即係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都後尾都即係好難去改變到戰局咯。但係而家唔同啦，而家板凳深度好咗，咁再加上而家韋沙都出埋嚟，即係已經傷愈出翻嚟啦。咁所以我都覺得即係嚟緊嘅紐卡素嘅成績都一定會慢慢向上嘅。即使有禾特馬達情況底下，但係你哋排第12啦，而家咁當然係個波其實同呢個即係熱刺又因為得失球關係就排第11啦，利物浦啊、新特蘭咁樣上，咁其實都係爭個1-2分啫咁樣。嗰時曼聯咁啫嘛，尋晚原本都排第12啊，而家落隊之後排第6啦已經。咁係所以嗰咁爭個嘅 gap 其實係好窄嘅啫。咁其實再講翻遠少少啊，其實嗱今季我覺得而家暫時有22分啦。其實有好多球迷當然都唔係好滿意，因為其實作客嘅成績得1勝3和3負。咁的而且確真係失望嘅，尤其是有兩場波原本贏緊1球，但係都俾人反勝。咁即係打好形勢咁樣都輸，其實都係失望嘅。咁但係無奈地今年嘅紐卡素唔知係咪因為有歐聯嘅影響，所以就有好多時係可能佢即係逼搶逼到好攰啊嚇，到下半場咧開始冇乜力啦，同埋開始都好似老鼠拉龜咁樣，一直都攞唔到個現疏球啊咁樣，咁變相突然之間俾人光攻就揦嘢啦。同埋今年踢咗咁多場15場啦，咁暫時嚇都有4場波係90分鐘打後俾人入波嘅，而失分嘅。係啦，咁呢一度都係嗰句啦，好多球迷都 frustrating 㗎啦。你去到臨尾先咁樣失嘅話，而原本有1分又變0分，原本有3分又變1分咁樣，咁呢樣嘢都係失望嘅。咁但係無奈地都有一個啦，有歐聯嘅情況之下，其實我諗好多球迷都會接受到呢個賽果嘅，都冇辦法，因為始終我哋今年雖然板凳深度好咗好多，咁同埋再加上最近有2集相遇啦，阿賀爾同埋利華文圖啦，佢兩個真係好重要，因為就好似阿丹般有一場，即係我唔係話丹般唔好，丹般好熱血，好正嘅，咁但係礙於佢真係身高太高，同埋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你擺佢去打左閘咧，你叫佢跑上跑落咧，真係好辛苦，我見到覺得辛苦，尤其是對賓福特嗰場，你明知佢已經係因為可能踢跌咗個對手啦，而球證漏判咗12碼啦，但係都仲唔換走佢喎。阿何維仲係要擺佢喺度，咁最尾佢連佢紅牌再加埋呢個12碼俾對手嘅話，咁嗰場其實輸波都大家都好唔開心嘅。同埋你明知即係單半已經望到咁樣，都仲唔換走佢咁樣，咁但係冇辦法，我哋始終個後備兵員都唔係好足夠，尤其是2集。
咁啊，到而家真係出翻嚟啦，咁其實你見到即係成績都開始回升翻，同埋都穩定咗好多。咁所以我相信即係嚟緊都會好嘅，同埋嚟緊差唔多冬季個轉會窗都開啦。咁我相信佢哋個都主要都可能集中喺即係兩閘方面要做個補強咯。因為暫時我覺得前中呢兩個位置嘅球員都暫時都足夠嘅，但係防線嚟講兩閘嚟講真係都爭啲。閘緊要過中堅，你覺得？絕對啊！而家因為即係而家喺左右兩閘其實打晒成條線啊嘛，咁好多隊好似點講咧？好多隊都因為兩閘強而令到嗰隊波立體咗好多啦，進攻力。咁當然，我覺得你話閘係首先過中堅，咁起碼你最大嘅競爭對手利物浦唔會係同你競爭啦，因為利物浦最大需要係中堅啦，同埋兩閘啦咁樣。唔係因為中堅啱啱所講啦嚇，中堅因為阿馬力洲今年真係睇得好好，真係 so far 我哋都好放心啦。咁同埋另外仲有舒亞啦，其實舒亞本身上年都踢得好好嘅，咁佢係有中堅嚟嘅，咁但係見佢最近都踢翻左中堅都冇問題。咁或者係阿丹潘，其實丹潘打翻中堅其實好過左閘好多嘅，又係一柱擎天。咁啊另外我哋仲有博文啦，不過博文最近都傷咗。其實佢冇傷嘅時候，嗰陣時拍馬力洲咧係好正，即係條防線係好穩陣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即係中堅暫時唔係最主要要補強人選啦。咁但係如果兩閘方面，都係揀個即係可能後備肯做後備為主咯，因為始終嚟緊係世界盃年。咁我相信唔會話一啲主力嘅球員會願意肯去做紐卡素嘅後備。你好似冇非洲國家盃影響住你哋隊波㗎阿韋沙咯，但係韋沙都應該喎，唔大問題。你仲韋沙有啱都足夠講咗嘅兵員啊話。嘛，係啊。係，同埋韋沙都啱講咗話，應該唔會隨隊㗎啦，因為佢啱先傷愈，咁應該狀態都不足嘅咁樣。咁同埋係本身國家隊呢邊都話可以放佢即係翻去球隊咁樣。咁所以so far英超聯賽裏面係冇影響嘅。OK，有冇人選啊？兩閘兩閘人選啊？都幾難放。你喺邊度揾到啲球員翻嚟咧？喺而家歐洲球壇，除非你去沙特揾阿摩琴啊咩啊馬咩踢緊希拉爾嗰個咯，馬琴都咯。難啊，都難。唔係想可能意大利嘅球員咯，因為意大利球員即係始終防守好啦，咁同埋都想揾一個即係意大利球員可以係拍到阿東拿利嘅。因為紐卡素都你見到好多即係一啲唔同嘅國家嘅球員，即係譬如可能假設好似阿般奴同埋祖連頓有兩個咁樣，即係叫做同鄉喺度即係互相照顧住大家咧。咁我想好似成個氛圍幾好喎。再加上而家德國有阿馬利洲同埋皇特米迪啦，咁起碼佢哋雖然係今季先加盟，但係 so far 佢兩個都好似 adapt 得非常之唔錯。咁但係東拿利一直都係得佢自己一個意大利嘅 wing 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啊，我自己好中意基艾莎嘅，其實即係利物浦基艾莎係啦。咁啊，同埋佢同阿東拿利都算係朋友，因為之前喺國家隊都成日都有一齊踢啊咁樣。咁當然我相信紐卡素應該有針過，但係可能利物浦都未必想放。咁再加上而家最近佢每次即係可能喺後備出嚟都踢得好好啦。咁同埋基艾莎都講過話想即係留喺利物浦度，希望下可唔可以幫到啲咩手啦。即係佢都覺得自己都仲好大機會嘅。咁 anyway 啦，咁啊即係除咗基艾莎之外，我都想可能即係揀一個意大利嘅可能防線球員啊咁樣，可以即係叫做同到阿東拿利一齊，即係叫做大家互相照應咁樣。咁係等阿東拿利可以留喺紐卡素耐少少咯。祝你哋好運，我真係唔知點諗到。如果你話意大利，你有國米、祖記亞、AC 米蘭嗰邊 hold 住啲球員，我真係唔知你喺邊度揾到個翻嚟啫。都唔係嘅，好似東拿利我哋都針到啦，係咪先？當初我哋都冇諗過東拿利會加盟嘅，因為始終佢係 AC 米蘭嘅 fans 嚟噶嘛，本身。咁係啦，即係唔好講咁遠啦。anyway，咁啊閘位暫時我真係未諗到，所以但係的而且確真係需要補強嘅，或者可能揀啲英超現時已經有嘅球員咯。因為我覺得即係阿賀維都中意揀翻啲即係本土球員啊，去可能自己栽培啊咁樣嘅。其實本身我哋自己都有個叫艾樹比啦，咁但係可能最近都傷咗，可能出唔到去咯。咁佢本身之前早幾季都係借咗去英冠嗰邊嘅，咁我又覺得唔係太差，同埋之前友誼賽即係賽前個友誼賽啦，都踢過都中規中矩嘅，咁我都可以俾機會佢嘅，咁但係當然要等佢傷愈先啦。
OK，你頭先講話因為歐洲賽嘅關係，即係特別指新制底下啦咁樣，對於一隊球隊嘅板凳深度要更加廣啦、更加深啦咁樣。咁如果冇唔使踢啦，咁係咪對你哋嚟講反而係一個好事咧？咁絕對係嘅，因為始終你起碼踢少周中一場比賽，咁你可以唞多啲嘅話，一定成績會比較好啲咯。因為好似阿般奴咁樣，佢今年的而且確睇到佢咧，其實有好幾場波啦，踢到係攰到已經跑唔喐咁滯啦。咁但係無奈地，咁你始終歐聯好重要，咁佢都一定要出嘅。咁同埋佢作為一個隊長，其實佢自己本身都好想每一場都踢足，但係當然你想同埋做嗰下係完全兩回事。就算好似東拿利咁樣，東拿利其實佢踢到90幾分鐘都仲可以跑好快嘅，即係 keep 住跑嘅。咁但係都係一句，最近睇到佢都開始都會攰啊，或者可能有啲受傷啊，或者可能病啊咁樣，咁都無奈地即係都需要輪休咯。咁的而且確何為喺今年做輪休嘅情況比之前大有改善嘅。咁可能因為個板凳深度都強咗好多啦，因為佢買咗即係維拉嗰個阿藍斯啦。咁中場都起碼都多咗啲人用嘅，同埋本身自己我哋有阿米尼仔啦，阿韋洛克都最近好翻啲啦，叫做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就算我哋最近做咗輪休，都個成績未至於即係退咯，即係都叫做起碼佢哋都 keep 到，都可以叫做互相可能點講咧？即係有個爭勝心啊！大家有 competitor 咁樣，咁起碼個實力未至於跌到太多咯。你覺得今季球隊嘅期望係啲咩？當然就踢到歐聯先啦，即係下屆咁即係我諗今年前五都應該都仲有歐聯嘅，因為其實上年我哋就因為受惠於英超球隊喺歐聯踢得好啦，咁所以就第五名都可以踢歐聯啦。咁係啦，咁今年都希望今年應該都有啩，即係前五都有歐聯啩，咁所以就前五名先啦，攞到歐聯資格啦，出年嘅咁都希望好似上季咁樣可以攞到個杯仔啦，即係英聯杯就攞到啦，咁希望今年FA Cup 即係足總杯都有機會攞到啦，因為上年見到水晶宮攞咗足總杯之後又攞咗社區盾，其實都係一個好犀利嘅 achievement 嚟㗎。咁同埋再加上今年水晶宮好勁、好強啦、好強勢啦，咁樣希望紐卡素可以喺今年 twist 到一啲嘢咯，因為往年我哋淨係靠勝利11人。咁多場嚟講都係出過11個人，咁但係今年起碼我哋做輪休之下個成績都不跌反升嘅話，我覺得嚟緊即係可能冬季轉會窗咧，我哋開始有翻啲錢啦，因為買咗阿伊薩之後有一嚿錢可以用啦，咁希望可以再補翻唔同嘅位置嘅強之後，會可以更加成績比較即係嗰個狀態比較穩定啲咯，因為最近都好似我哋喺作客嘅時候都輸咗幾場，可能即係可能個實力比我哋低嘅球會啦咁樣，咁呢方面都覺得其實如果作為一隊強隊嚟講，都唔可以失㗎啲分都，咁希望下季可以喺呢方面都做得好啲咯。OK，嗱，假設我係一個好激進嘅紐卡素球迷啦，冇咁搞錯啊！何謂你呢5年執教生涯淨係攞到一個聯賽杯冠軍？如果你下屆冇呢個歐洲賽資格，特別係歐聯啦、歐冠啦咁樣，走人啦你，換教練啦咁樣，你點？即係如果我係呢個球迷，有咩説話想同我講？其實好我哋本身喺呢個 group 裏面啦，或者係周圍嘅啦，都好多呢啲球迷嘅。因為可能佢哋都會即係 take over 之後啦，即係佢哋都對球會有好大期望，係啦。尤其是我哋第一年 take over 嗰陣時，嗰陣時仲係喺差唔多降班嘅徘徊當中啦。咁但係好彩地阿般奴肯加入啦，跟住之後我哋喺個冬季轉會窗之後，突然之間扭轉成個成績，可以護咗級啦，再繼而護級嗰下一年咧，突然之間攞到咗歐聯資格喎，所以好多球迷咧都好大嘅 expectation 嘅。咁但係當然啦，最近即係就住於阿何為好多唔同嘅即係執教嘅問題啦，例如係佢比較可能 stubborn 啲啦，有啲即係佢淨係位換位啫，就唔會識得變其他嘅即係可能有一次你贏緊，咁你可以比較打啲手勢波啊，係咪先？但係佢唔會嘅，佢就係位換位咁樣，比較單調啲嘅戰術。咁好多球迷都覺得開始都覺得啊，即係作為一個頂級嘅教練，應該有多幾套嘅戰術㗎嘛，係咪先？咁都成日都聽到呢啲聲音啊，其實都。
咁都冇辦法，始終即係有言論自由啊嘛，係咪先？咁同埋賀維其實都真係算係咁噶啦，即係當時咁水深火熱，哇隊波可能差唔多降班，佢都肯過嚟執教。之餘仲係即係幫扭叫做其實好多球員，例如係佐連頓咁樣啦，其實好多人我諗好多領隊都未必攞到佢嘅說明書嘅，但係佢可以將佢由前鋒改造成一個全能中場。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achievement 啦。咁除咗佐連頓之外啦，另外仲有梅菲啊，仲有好多唔同嘅球員都係由佢個手下，由佢個手上度改造成一個即係一個點講咧？即係比以前嘅表現係進步咗好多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即係當然我一定係撐到賀維噶啦，因為其實冇佢真係冇而家今時今日嘅紐卡素，冇賀維嘅話，其實都冇杯攞添，可以咁講。你係咪慶幸佢因為當年有個傳聞就係修夫基走咗，賀維係英格蘭國家隊嘅有選啦，主領隊候選嚟，你係咪慶幸佢冇被揀選？咁咁我就好點講咧？即係我係撐賀維嘅，但係當然我都覺得佢係即係我好似我啱所講，戰術方面其實都係未夠好咯。即係當然我都想紐卡素可以揾一個係再更加即係好似利物浦前教練咁樣啦，即係嗰種啦，即係好有 heart 同埋好多戰術即係好多變嘅一個領隊去執教。咁我相信即係可能到時嘅紐卡素喺歐聯方面都可以會打得好成績啦，同埋即係叫做賀維係唔係話唔好，只不過真係比較 stubborn 啲嘅，係啦。所 OK，以我相信好多紐卡素球迷都一樣嘅，即係都中意賀維，都覺得佢好好，但係只不過係都仲係未到世界級啦，即係未可即係又愛又以帶紐卡恨啦，素去可以咁講，嚇，又愛又恨啦，有愛有恨嘅，係啦。係啦。不過我又好奇喎，點解你揀高普唔係揀哥迪奧拿？明明應該哥迪奧拿勁咁多。係勁啊，但係佢又未必會走去紐卡素啊嘛。唔係，因為哥迪奧拿淨係去每一個聯賽淨係會搞一隊球隊啫嘛。我今係啊，日聽某個節目，佢話即係你知商業球隊、英超球壇嘅好殘酷㗎啦。你譬如李斯特城咩嗰個領隊攞到冠軍，下年攞第11名，即刻炒㗎啦。話知你有咩豐功偉績都好啊，係拉華拿里啦咁樣。係哥迪奧拿冇俾人炒過啫喎。咁佢真係有料高薪話嘅。係咯，咁所以我又不過算啦，無限地 FM 諗哥迪奧拿過嚟紐卡素啦咁樣，係同埋即使係咁樣，即係賀維一個咁又愛又恨嘅人，但係我覺得佢今季起碼其中一場代表作係贏到曼城喎。係2-1贏曼城，靠阿巴尼斯入2球。咁咁啱好真係有料到喎。唔係可以咁講，紐卡素好奇怪嘅，佢每個時候都會有啲球員咧係會停身而出嘅。即係而家狀態好好嘅，即係好似巴尼斯嗰期咧，哇！突然之間嗰個月咧又攞到最佳，即係紐卡素最佳球員啦，咁同埋都入選咗11月份嘅最佳球員嘅其中一個候選人啦咁樣。咁突然之間嗰個月佢真係踢得好特別醒神嘅喎。咁又好似之前咁樣，好似阿般奴咁又有一段特別醒神，即係總之每一個月都特別有1-2個球員係咁樣咯。咁好彩地即係嗰場就可能曼城都攰嘅，其實老實講，即係踢咁多場波，同埋再加上曼城而家正就係處於一個即係冇迪布尼嘅後現代嘅時候，咁可能佢哋都仲 trace 緊嗰個嘅 formation 啊、成啊咁樣，咁當然都可能有呢啲嘅情況都唔出奇。其實曼城都輸過俾好多隊㗎，咁所以好有幸地紐卡素終於喺主場可以贏到次曼城咯。咁而嗰場波都令到紐卡素嘅士氣都大振嘅。咁但係當然啦，之後又再下輸翻俾賓福特啊，輸俾韋斯咸啊，呢兩場波就真係好傷心嘅。尤其是賓福特嗰場，其實好多人都鬧賀維㗎，因為佢就死都唔肯換走阿丹搬。咁呢方面都冇辦法，即係始終足球呢樣嘢又即係好難講啊嘛，係咪先？始終波係完，紐卡素最大嘅問題就係唔穩定咯，唔穩定啊，冇錯。解決方法就係
買多啲人咯，冬季轉會窗之人㗎。都唔一定買人可以咩嘅，即係好似有啲球會就算買好多人，嗱好似利物浦咁樣，今年買好多人啦，咁但係佢個成績又唔係特別好，咁但係即係只係要即係好似何為咁樣，就算佢買好多人，佢都唔會話即刻會放落去出嚟踢嘅，佢都會可能即係擺喺後備，或者可能本身佢哋要同啲球員即係 train 好咗一段時間先會放出嚟用咁樣嘅，咁只可以話點講咧？希望球員體力方面可以喺輪休呢個情況之下會好啲咯。嗯，係啦，因為有得其實今輪年都休就梗係好啦，咁但係你冇得輪休嘛。嗱，譬如你嚟緊後日啦，嗱我哋呢個利華古節目咧遜啦、錄係啦，利華古遜啦，跟住就嗰場新特蘭啦、啊，新德蘭都不打比啦，打比啦，係啦，你係點輪休啊，大佬？都唔係最近都有㗎啦，即係好似啱啱過去嗰場贏呢個般尼嘅時候，我哋都出咗韋洛克同埋出咗藍斯啦。其實本身好少出佢哋兩個嘅，再加般奴嘅，好少出嘅。咁即係可能知道般尼嘅實力唔係太強啦，所以都同埋你踢敢於多個，你驚咩啫？嗰就好彩踢多個咋，其實，但係踢多個都搬嚟都驚啊！搞錯啊！真係你山大鋪啊！搬嚟從來不易啊嘛，你都聽過啦，係咪先？係啊，跟住最後2-1喎，竟然好似，唉，係啊，其實下半場踢得好差㗎，即係其實本身你主場仲要即係踢多人一個嘅話，其實你最主要你起碼都入多2球啦，係咪先？但係就係往往都係咁樣咯，佢一到半場出翻嚟就老鼠拉龜，咁跟住之後去到後尾仲輸咗1球添，其實都驚㗎咁樣，因為始終人哋有個氣勢啊嘛。咁好彩地就最尾即係2-1守住勝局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好似之前歐聯踢對馬賽都一樣㗎，我哋作客上半場贏1球，我諗住作客揸住1球穩陣啦，點知下半場一出嚟46分鐘1分鐘啫就俾阿巴美揚入咗球靚嘅，咁當然都要鬧阿博比啦，咁之後轉個頭又俾佢入咗球，即係咁樣就輸啦。因為紐卡素就下半場嗰個點講咧？下半場好唔穩定啊！上半場佢都可以即係好高壓啊、逼搶啊，做得好好。下半場就拖得好慢啊呢波。咁我唔知係因為入咗更衣室阿何維俾嗰啲指示佢哋啊，定係點樣啦？咁但係呢一方面都係要紐卡素去改善嘅一個問題咯。係啦咁樣。訪問紐卡素香港球迷會最主要目標咧，就係想了解下究竟一個喺香港嘅紐卡素球迷應該用啲乜嘢心態去面對住喺遠方英國嘅嗰啲生死輪東北打比咧咁樣。其實作為一個香港嘅球迷，唔使咁激動，唔使咁情緒化睇呢件事件嘅，係咪咁樣咧？當然冇當地啲人咁深啦嚇，即係要打要殺啊，要成啦咁樣。咁我哋本身即係香港紐卡素球迷會球迷隊啦嚇，都同個新特蘭嘅球迷隊踢過波嘅。其實大家都好 friendly 嘅，好 friendly 嘅。咁我哋都試過一次就係香港紐卡素球迷隊啦。咁去到一個杯賽決賽，就係咁啱對新特蘭球迷隊，但係當時嘅新特蘭球迷隊咧，差唔多全部都鬼佬咁滯嘅。咁嗰時我哋都係啊，我哋都打定輸。咁當然佢哋有請槍嘅，即係可能某啲。嗱，咁你冇理由香港咁多新特蘭球迷啩，最鬼佬喎，係咪先？講你都唔信啦，係咪先？咁啊，呢個第一次聽喎，都知佢請槍。佢哋話嗱，因為我有問過佢哋嘅佢哋又話踢得特別落力嘅，對你哋嘅時候就會一定啦，絕對啊！喂，我哋着住黑白，即係好似打比咁樣㗎，個個都啲腳飛嚟飛去㗎，真係。咁但係當時嗰場波我哋贏咗，好開心，即係好似一嚟贏咗打比，二嚟係贏冠軍啦，嗰種哇興奮程度真係我所以到而家我都仲好熱血中意紐卡素，就因為即係可以俾到我咁樣嘅心情咯，即係着住黑白就好似代表紐卡素咁樣。嗱，但係對於係咪請槍呢一樣嘢，我有機會問下你。可以啊，絕對係啊！你話我話啦嚇，喺跑馬地你同佢講啊，不過可能有佢哋球迷會未必好似有得2-3個即係香港人，其他都係外籍人士嚟嘅。你都可以睇下你訪問嗰個係咪當時有在場先咯？好，我就有圖有真相嘅，我呢個唔怕講嘅。因為我都係有踢嗰場波啊，所以我都係咯。OK，好啦咁樣，球迷會呢啲爭鬥就暫時擺埋一邊先啦，咁樣作客新特蘭。咁計積分咧，邊隊贏咗咧就牛5啦，去到即係我唔計其他隊點踢，嗰啲係咪和啊贏定就輸啦咁樣。
都好關鍵喎呢場係咪咧？即係在情絕對係。在理。絕對係，尤其是新特蘭今年踢得好好，佢好有效率，即係成隊波我可以咁講下，即係我都睇過佢幾場波嘅。中場啦，阿大佬啦，阿薩卡啦，佢真係捏住個中後場線咧，捏得好好，即係不停嗌住佢點樣踢啊，成啊咁樣。咁雖然即係成班新特蘭嘅好多，因為新特蘭喺夏季嘅轉會窗簽咗好多人翻嚟，咁我哋都覺得啊，會唔會好似第一季嘅森林，可能都係比較海鮮啊，都唔穩定咧。但係反而佢哋踢過，我見佢哋踢得多5-4-1陣式嘅。都係以防守為主，同埋以兩邊嘅左右閘去即係衝前去做個突擊啦咁樣。咁反而佢係靠呢個防守性突擊，又真係俾佢殺一條血路喎。好多即係之前好似佢贏過車路士啊，贏過某啲強隊啊，都真係有點講咧，都真係有說服力嘅。因為佢嗰個防守係好有效率，即係全部係好堅固，只可以咁講。咁即係都開心。隔離嘅鄰居都可以上到咁強啦嚇，因為始終我哋10年已經冇踢過呢個打比啦。咁今年我哋諗住就英超舞台喎。係啊，冇錯，即係好似上年我哋踢過英聯杯嘅某一個圈啦，我哋都以3-0作客贏咗波嘅，都覺得都冇得踢㗎啦，應該紐卡素同佢哋都起碼有一個好大嘅 gap 㗎啦。咁但係今年係啦，今年的而且確真係跌晒眼鏡。只可以話係佢哋即係可能個領隊打得好啦，咁同埋佢哋即係上下一心咁樣，即係踢出佢要即係個領隊要佢哋嘅一個陣式咁樣咯。咁即係至於今年紐卡素好似嚟緊 weekend 嗰場波啦，作客啦，其實我哋都驚嘅，因為紐卡素對住呢啲手勢嘅球隊咧，都係冇乜板斧嘅。係啦，即係佢即係只可以咁講，紐卡素個 creative 唔係話咁做得特別好，同埋好多時啲球員都係唔係好多走位啊，係啦，即係好靠可能左右翼嘅兩邊爆破爆落底，又或者係點樣出波出嚟，咁睇下中間嗰啲攞即係接唔接應得到嘅啫。咁但係對住新特蘭呢啲，哇，全部企晒喺個禁區裏面嘅話，其實都好難踢嘅真係。所以呢場波我哋都唔敢講，即係紐卡素贏緊。即係雖然即係紐卡素個陣容好似華麗過佢哋好多，但係佢哋今年即係睇得出佢哋自己味道咯。如果有一揀，你會揀薩卡定係東拿利？東拿利啦，竟然因為薩卡始終個年紀比較大啲啦。雖然佢係好有球味嘅，尤其是去帶起曼城啦，喺阿仙奴臨尾嗰一年其實都好勁噶啦。跟住之後去到利華古遜，淨幫埋佢哋攞冠軍添。咁都冇諗過佢竟然會去新特蘭嘅，因為好似都冇乜關係。咁但係即係真係靠佢一個老大哥去捏住成條 team，的而且確真係我自己都好佩服佢嘅真係。係咯，你有個中場靈魂人物，你唔要？咁當然我哋有東拿利般奴同埋東拿利啊嘛，係咪先？咁佢哋 OK 兩個唔同嘅踢法嘅。咁但係即係因為始終紐卡素每一個球員都有一定嘅實力，咁唔使話一個球員去 lead 住啦。咁同埋路遙知馬力啊嘛，始終而家都算係叫季初啦嚇，踢咗15週，咁都仲有成23週。咁好多時都係即係好似上季森林都一樣，原本係頭半版嘅時候佢踢得好好啊，都係前4啊嘛，但係就係最尾嗰10場突然之間跌窩，咁就 out of 呢個前5啦。咁所以我相信新特蘭唔係話佢哋差，只不過係路遙知馬力，大家都有句啦嚇。咁你始終踢耐咗，啲人知道你個你個戰術係咁樣，咁相信都有一定嘅方法去點樣去攻破佢嘅。咁我當然希望今年即係嚟緊嗰場紐卡素可以做得到，可以諗到一個方法去攻破到佢嗰個即係咁陌生突擊呢個戰術啦，係咪先？即係言下之意，你驚入唔到波？都驚㗎，同埋再加上紐卡素嘅作客嘅成績真係爭啲嘅。OK。咁我唔知係佢因為唔係你可以作客贏到愛華頓1-4嘅喎，就係咁啱，就係因為呢場波而打破咗咁耐以嚟嘅紀錄㗎咋。呢場波其實都算好彩，因為好早已經打開紀錄，1分鐘打開紀錄。咁再加上可能愛華頓係啦，愛華頓係咯，跟住之後愛華頓可能嗰場又真係踢得麻麻地嘅，的而且確。尤其是特別中場，可能中場佢哋少咗G 字頭嗰個，我唔記得黑人個名啦。佢之前嗰場因為申請攞紅牌啊嘛，打交。咁佢冇咗佢係啦，冇咗佢之後，的而且確防中嘅位置，紐卡素即係攻上嚟係好點講咧？好
水銀瀉地啊，冇咗呢個防嗯中之後，咁所以就贏咗呢場1-4啦。咁啊嚟緊新特蘭呢場我都當然希望贏啦，因為始終打比真係喺每個紐卡素心目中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賽事嘅。雖然新特，OK，蘭唔係話一個即係好典型嘅強隊，只不過係多一句啦，你打比贏咗嘅話，你可以講成季，講2季。同埋一啱路以嚟，啊。同埋最近呢幾年，即係都當然冇踢過打比啦。咁所以其實好多紐卡素球迷，即係香港嘅紐卡素球迷，都好想即係可能見證住打比嘅一個現場嘅一個實況咯。所以我哋都有啲球 OK，迷都會飛過去睇咯，特登飛過去睇有冇啊？睇打比咯，會啊，係啊。哇，安唔安全㗎？你知啲打比通常唔單止係言語之間喎，用埋身體語言㗎喎，呢啲。應該安全嘅，因為每一次即係打比咧，即係以我所知啊，都會有警察開路嘅。就算哪怕即係好似歐聯咁樣，我都試過去過紐卡素睇歐聯。咁一啲作客球迷，例如係之前睇過對巴黎聖日耳門啦，咁佢由酒店到去球場嗰段路咧，都有即係警察拉起條封鎖線，咁俾啲球迷行去球場咁樣咯，所以都應該安心嘅。即係你唔係出去撩事鬥 OK，非，或者你唔好去新特蘭嗰度着住件紐卡素廿環廿冇咁樣，我相信都安全嘅。好啦，即係希望自制啦咁樣。最後兩條問題，第一條問題唔好咁悲觀，咁你仲有啲必殺技可以贏到呢場波㗎嘛？紐卡素係啲咩？其實都唔係話必殺技嘅，因為始終紐卡素礙於週中踢，即係聽日啦，要對利華古遜，咁喺體力方面其實都已經爭咗啲㗎啦。即係假設阿般奴、東拿尼都會出場啦，咁你踢對新特蘭嘅時候，你起碼呢兩個球員嘅體力都起碼少咗差唔多當30% 嘅話，都一定會有唔同，有一定嘅一啲嘅欠缺嘅嘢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體力方面已經係即係差咗嘅話，其實我都唔想悲觀，只不過係因為始終太多比賽要踢，係啦。同埋地獄賽咁程喎，即係如果我放大啲個圖畫就係、嗱，你禮拜四香港時間啦，就作客利華古遜啦，跟住東北打比啦，跟住又周中就聯賽杯8強對富咸啦，跟住就係主場對車路士啦，跟住又作客曼聯啦，聖誕快車係啊，期啦。冇錯啊。係啊，所以輪休就好重要啊。所以你話呢場波對新特蘭其實算係咁多隊嚟講比較弱少少啦，或者雖然係弱，但係因為始終呢隊即係呢一次對壘係好對紐卡素人嚟講好重要啊。所以我相信即係球員都會感受得到嗰個氣氛啊、盛啊，都當然一定會即係踢得即係俾多幾時肉緊咁樣嘅。其實咁即係只希望即係好似阿哥頓啦，其實最近哥頓都開始回勇嘅，即係希望哥頓可以喺呢一場波都繼續回勇，希望可以幫到成績咯。因為其實某啲球員都有啲開始有回落，有啲開始回勇，所以我都要睇何為點樣去擺呢個 formation 啦。其實 OK，好啊，好啊。最後一條問題就係、你哋好耐冇見證過呢場打比賽事啦，咁樣。球迷會應該有活動啦，咁樣係咪啊？有搞睇波嘅喺灣仔嗰邊，你哋係會嘅，會開放俾會嘅公眾嘅，定係都會定係內部啊？唔係內部嘅，都公眾嘅。其實我哋都叫做有個鬥啦，喺灣仔嗰邊睇開波嘅。咁其實係 welcome 即係任何人嚟睇波嘅。好少地，我哋上次去睇呢個英聯杯決賽，即係上季對利物浦。咁嗰陣時，我哋喺嗰個灣仔嗰個鬥度睇啦。咁竟然都有利物浦，即係我哋都喺晒我哋個 group 度出 post 話我哋會去嗰度睇波㗎啦咁樣。咁但係當晚都有4個利物浦球迷喺嗰度睇咯。咁而好彩地，紐卡素贏咗，哇！跟住之後就咁，我到最後我同會長都有即係都有呢個護送呢幾位球迷即係離開嘅，因為始終因為嗰場波好多紐卡素球迷已經癲晒啊！即係每次可能射波都會可能即係噓下利物浦嗰邊啊，做啲手勢啊，即係你都知道㗎啦。咁係咯，即係所以我哋都係 open for public 嘅，係啦。即係如果你假設今場波阿新特蘭球迷都想上嚟睇嘅，都 welcome 嘅。其實即係我都好 friendly 嘅。OK，喂，但係有冇問翻佢哋點解嗰幾個利物浦球迷踩場嘅啫？冇㗎，咁絕對唔會問啦。咁始終又唔係 friend 係咪先？因為大佬
因為我記得都冇有一次睇嘅，咁新聞，英國嗰邊係有幾個紐卡素球迷 blacklist 咗啦。當年就係嗰陣時候，好似就係聯賽杯定唔知真係乜嘢一回事啊！真係同你去修理啊嗰個真德蘭嗰個嗰個巴啊，跟住結果俾人係 blacklist 咗，我唔知啊。唔出奇啊！嗰邊啲人太 die hard 啦，真係，即係已經入晒血，咁所以佢哋都的而且確係好誇張嘅。即係我當然，我覺得香港嘅紐卡素球迷都唔差啦，咁但係就未至於去到咁激進嘅。好啦，好啦，好啦。10點恭候，灣仔嘅某間酒吧係咪啊？係冇錯，即係如果係諗埋都知㗎啦。同埋我哋都會出 post，應該我哋都出咗 post 嚟經某去嗰個酒吧度睇波。咁所以係咯，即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一齊嚟 join 啦。好啦，多謝你 Aston，多謝哇係你接受哇係訪問，希望你哋，我唔可以話你哋旗開得勝，因為我有隔離，有另外一邊如果都旗開得勝，咪真係好尷尬咁樣。但係我希望就係嗰一晚你哋睇得開心，踢場好波啦，亦踢場好波啦，都享受足球樂趣，就咁樣。冇錯好，冇錯。有機會再傾，多謝，好，多謝 Philip，拜拜 thank you，拜拜。拜拜。